大家好，Facebook Live Channel 呢啲 channel 搬用 Facebook 版 YouTube 版嘅時間，應該要睇咩嘢？等陣先啦。好，呢度咩 G 1:400嘅滴你啊？可能問呢個咩咧？咩 G 啊？係。今排係8905啊，係啦。嗱，嗰日好多人問咩 G 機定咗好耐，係 MAGIC 1:400，係其實唔係好多機，全部7747同埋 A780，係啦。好多人問1:400點解冇咩 G 品牌咧？因為產量唔多，所以執咗笠。係啦，嗱，呢個係50週年嘅國內版，叫8905嘅，呢個再500幾啦，有水杯引擎啦嚇，有個倒後，呢個係水杯引擎4發維普嚟嘅，P 唔係維普，奇啊 P 不 P 啊，4050幾嘅，係啦。有先尾舵啦嚇，講用 Magic 1:400嘅747-400D 啊，佢係非日本國內機。如果個機嘅用 JA8982啊，係啦，呢個內陸版，國際版我冇入。呢個機身係內陸機嚟嘅，有冇留意咁啊？係咯，或者反翻轉有個咁。嗱，已經好多間品牌話換影，有人同我講好多牙齒機間間都會有嘅。我哋買牙齒問題而生手就係咁嘅。好，多謝搬羊嘅 Facebook Live Channel，Facebook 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